好多人上緊嚟。太多人啦，咁樣褪過去。咪褪過啲，有空位褪過，唔該。有空位褪過去。一路褪過去，褪過我嘅右手邊，麻煩晒，盡量褪過我嘅右手邊，麻煩晒，係啦。見到我喺左中右緊大家過嚟，係啦，因為後邊有人褪緊出嚟，唔該晒，唔該晒，因為我哋唔好塞住人哋嗰度比較窄啊，我都唔知外邊係咩嚟，我未出過嚟嘅啫。係，褪過少少好冇？出晒喂，hello，出晒嚟未？好啦，差唔多啦。好。大家好。3個禮拜眨眼就過啦，係嘛？好快就過咗啦，係嘛？你哋梗係快啦，唔使你坐。咁都講得出嘅你哋。好飛埋啊！頭先比較大雨係嘛？係。頭先大雨少少，唔好意思，我出嚟出得遲咗啊。係啊，我出嚟佢就冇雨㗎啦。我出得嚟慢少少，頭先有啲，因為入邊都好多手足要打招呼啊、歡送啊、開party啊。好。我有排講喎，等講。我有好漫長嘅演說嘅喎。做3次啦。喺漫長嘅演說之前，嗌個口號先啦。人民力量，遍地開花，公民抗命，無畏無懼，人民力量，遍地開花，公民抗命，無畏無懼。公民抗命，無畏無懼。我諗我而家有資格講呢句説話啦，係嘛？嗱咁樣咧，喂真係好多嘢講嘅，好漫長嘅演說嘅。咁就係你哋有心理準備，我哋會喺呢度拉布㗎嘛？咁樣咧，日以繼夜，夜以繼日。撥個咪先好唔好啊？我一陣間先發表個漫長嘅演說嘛。我哋留少少位咧，就俾啲電視台嗰啲記者同埋啲記者好唔好？佢哋大少少，我哋啲兄弟姊妹向後少少，俾佢撥個咪先，因為啲記者有問題問到嘅 ，OK？好嘛，幫手中間呢度開條路出嚟，好唔好啊？好，開條啦，麻煩記者朋友上嚟先。有線啦，邊嗰啲機器咧就少少，唔該晒。我哋先撥個咪先，因為我有10幾個鐘頭嘅演說㗎，我哋先放咪先，好嘛？撈先生，嗰啲電子媒體嘅朋友，記者，同埋啲文字係啦 ，OK。得唔得？阿黃生爭少少啊！喂，攞埋把批公司啊！氣乾嘅好啊！咁啊，唔該曬劉小姐。後邊啲機器好嘛？好車住後邊啲機器 ，OK。我哋喺度幫緊緊先。睇住啦，睇住啦，有段你試話睇住。咁先啊！企過少少好冇啊？你讓啊，好冇？縮啊嚇！咁啊，你行前啦，未得住。
後邊啲朋友咧稍為向你揾邊側少少，俾啲記者可以有啲空位。好 ，OK 未啊？起身等啦。好，慢慢。等咗3個禮拜，等你㗎。得唔得？好，落咗之後係。OK。好啦。等，OK。好嘛 ，OK 啊。OK。咁我發表演說先好嘛？首先介紹件衫先。呢個咧5月7號嗰陣咧，着住去高等法院放你保釋嗰陣，未有機會介紹。呢件衫咧就 MC 人設計嘅。咁點解着呢件衫咧入嚟？然之後咧今日出翻嚟咧，因為呢件衫個牌子叫零死不屈。着住呢件衫咧去上庭同埋出冊咧，就宣告咗一樣嘢。我今次服刑，其實係一個技術上面嘅處理，但係服刑再重申一次，唔代表我哋服膺於呢個判決，我哋會繼續上訴，同埋我哋依然重申呢個係一個政治檢控，我哋係唔會屈服於強權嘅政治打壓之下嘅。咁我講幾句先，你哋問啦好嘛？咁喺呢3個禮拜嗰個過程入邊啦，即係我想希望借呢個機會再重新提醒一次大家，我之所以會被政治檢控定罪3個禮拜，完全就係因為希望可以阻止政府通過推行呢個咁樣嘅替補機制，又或者而家所謂嘅議員出選機制呢個惡法，呢個惡法係限制咗我哋公民嘅參選權以及被選權，我哋認為呢個絕對不能接受嘅。咁而之所以會有呢個替補機制，亦都係事源於毓民大舊社民連同埋呢個咁樣嘅公民黨喺2010年推行呢個運動。而喺上年，我哋由7月開始，一直持續到今日呢個拉布，立法會議會入邊嘅拉布，我哋持續都係就住替補機制進行抗爭。呢個就住替補機制進行抗爭，可以話一個後5區公投嘅運動。而5區公投呢個運動同埋往後呢個後5區公投運動，對於成個香港民主運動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進程。呢個標誌住我哋香港民主運動由一個被動，由一個等待見招拆招嘅過程，變成一個反手為攻、主動出擊嘅過程。咁我哋希望可以延續到呢個精神，繼續去進行議會內外兩方面互相配合嘅全面抗爭。所以為咗延續呢個精神，本人係會積極考慮參加呢個9月立法會選舉，亦都為咗符合呢個咁樣嘅積極考慮參選嘅條件，所以我先至會受刑入獄3個禮拜。咁而喺過去呢3個禮拜入邊咧，最令我振奮嘅消息就一路睇住毓民大舊長毛喺議會入邊進行呢個拉布嘅抗爭啦，呢個係相當重要嘅一場抗戰啦，好有歷史嘅價值，好有歷史嘅意義嘅一場嘅抗戰。咁係而我亦都好因為除咗毓民大舊長毛之外，後來鄭家富同埋工黨嘅李卓人、羅秀雲亦都加入戰圈，咁呢個係好值得鼓舞嘅，係香港民主運動嘅一個進步嘅標記。咁但係喺我入獄嘅3個禮拜入邊，令我最沮喪同埋最氣憤嘅一個消息，當然亦都係曾鈺成嘅強硬嘅指控。咁而亦都希望借住呢個機會，本人亦都係強烈譴責曾鈺成呢種咁樣嘅橫蠻以及係罔顧程序嘅做法。咁同埋我要特別強烈譴責嘅就係工聯會嘅黃國健，竟然喺議會入邊咧，趁住拉布期間咧，就上網咧就睇9品芝麻官。嗱呢個咧，我覺得咧呢個事情咧，傳媒係有責任作廣泛嘅報導，因為工聯會嘅黃國健咧，佢不單止咧係蔑視咗呢個咁樣嘅立法會，蔑視咗我哋神聖嘅議會，更加重要嘅係點解佢部電腦會上網睇9品芝麻官嘅咧？呢個好明顯係侵權嘅行為。有乜理由一個立法會議員可以公開喺立法會入邊喺開會嘅期間公開侵權嘅咧？我覺得毓民你作為呢個咁嘅資訊嘅科技委員會，你要開一個獨立嘅調查小組去研究呢一件事，強烈嘅譴責佢。咁呢3個禮拜嘅過程令到我更加深刻地理解到自由嘅可貴，同埋我哋更加明白到自由係通過好多前人嘅抗爭同埋犧牲所換取翻嚟，所以喺往後嘅日子，我哋係會
更加不怕犧牲，無懼打壓，繼續我哋抗爭嘅道路，堅守我哋嘅理念，抗爭到底。係啦，咁啊，各位有咩問題咁咧？嗱，呢個咧係一個好明顯嘅大趨勢，即係我哋嘅表達自由啦、示威嘅自由啦，係不斷被收窄。咁而我覺得本人就係作為一個例子，去話俾大家聽，我哋喺往後進行一個抗爭嘅活動同埋抗命嘅行動嘅時候，要有心理準備要承擔呢一個後果。咁而我亦都相信今日大家睇到嗰個氣氛啦同埋情勢啦，我哋亦都肯定我哋係有心理準備去承擔，同埋係無懼任何嘅打壓嘅。首先我要重新即係當然佢而家判咗我有罪咧，但我會繼續去，我唔認為我係應該判有罪咯，我會繼續去上訴。但係喺公民抗命嘅理念入邊，當我哋面對一啲不合理嘅法例嘅時候，挺身而出，以身試法，呢個亦都係作為抗爭者嘅責任。係我哋會模式會不斷咁改變，即係譬如好似毓民咁樣，唔係淨喺立法會掟蕉咁啊，仲可以拉布咁啊，仲有好多嘢。有好多人話我哋係激進嘅力量，激進嘅意思有好多種解讀。喺我哋嘅解讀入邊，我哋運用我哋嘅激情、我哋嘅創意去盡量去帶嚟一種進步嘅力量。所以我哋會嘗試唔同嘅方法去做。咁我哋會用唔同嘅方法去做，係因為我哋要測試唔同嘅方法，邊一種效果可以帶到最大嘅效果出嚟，而唔係話因為佢檢控我哋驚咗唔做呢樣嘢，唔係。佢檢控我哋唔坐俾你睇咯。即係正如金鼎所講，我哋可以坐爆佢嘅監獄㗎嘛。咁但係問題，我哋亦都唔會千篇一律、墨守成規。我覺得與其咁講，不如話我哋測試緊用唔同嘅方法，邊一種方法可以喚醒到更多嘅市民同埋民眾去參與個支持。我不嬲都覺得好。咁但係我哋一定會激烈到佢哋去爭取我哋嘅發聲，因為譬如有一個理念我哋好堅持，我哋要為無聲者發聲，我哋要為無權者抗爭。咁既然係無聲者，我哋當然要想盡辦法令到我哋嘅聲音傳遞到出去。嗰個唔係話和平與否嘅問題，而係能夠令到個聲音傳遞到出去，係我哋最緊張、最關注。係。OK， 有冇啊？咁我而家係積極考慮啫，咁但係我相信就積極考慮呢一方面嚟講，我都係表表者啦，係咪？即係我未見過有人為咗考慮一件事積極到要去坐監啦咁樣。咁單係呢一點，我覺得我已經領先咗好多啦，係啊，我要再思考，即係要衡量嗰個勝算啦、部署啦，同埋成個同埋選區嘅問題啦，係咪？因為曬中文可能突然間發覺得好多大咁樣咯。我哋司法程序冇停過㗎，我哋一路係不斷提申請緊上訴，咁就而家係等緊高等法院好，唔該晒。